號救護車，大量傷者，收到請按回答掣。聰爸，隻腳好腫喎，有冇食糖尿病藥？醫生講要聽啊，如果唔係我哋上嚟幾多次都冇用啦。講嚟聽啦，我生不入醫院，死不入地獄㗎。你俾人濫用服務咧，點解你哋好似冇嘢咁嘅？阿 Sir 做乜仲唔想入醫院啊？我哋又冇權話邊個係濫用，邊個唔係濫用嘅。總之有 call 我哋就去車，有人要幫咪幫咯。可唔可以讓我哋先啊？嚇！我大腿我拎住2袋餸，唔係要我讓啊！嗰塔，呢度有個懷疑係氣胸，麻煩睇睇。最近好似都冇聽你講過做嘢啲嘢，有冇啲咩特別事啊？我哋3個同一車更，我當你哋2個係仔㗎啦。爹哋，係咩咁嘅？唔應該係咁噶。做我哋呢一行最緊要咧就唔好有 jackpot。